大家好啊！又到咗暖暖即心陪你聽故事嘅時間啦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書叫做《有一天我突然飛了起來》，文圖都係嚟自 Min-Han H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聽下呢本故事係講啲咩嘅。我係一隻狗仔嚟㗎。有一日，我突然飛咗起嚟啊！我飛咗出窗嘅外面，飛過鄰居屋企嘅屋頂，飛過每日散步嘅公園，同埋嗰啲鴨啊，我都飛過你最鍾意嘅嗰座山。飛過我夢見夢入邊嘅草原，飛過小溪，飛過大海。之後我越變越輕，越變越大，天空越嚟越暗，聲音亦都越嚟越細啦。我好似喺天空入邊蕩失路啊！突然之間呢，我聽到你把聲啊！我先至發現，原來我變成咗一片嘅星空，一片暖暖嘅星空，又變成咗一朵遠遠嘅綿綿嘅雲，再變成咗一座湖泊，一棵大樹，一片花海，定係一隻蝴蝶呢？你見到我嗎？你知道我嗎？無論變成啲乜嘢，你知道㗎，你知道我永遠永遠都會喺度。呢本故事簡簡單單嘅就完咗啦。係啊，希望透過呢個故事能夠讓大家用唔同嘅方式去理解死亡，但係仍一直永遠都喺度嘅係嗰份愛同陪伴，不論係以咩形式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時間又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